世人只知道香港有個淺水灣，你哋唔知道咧，珠海都有一個。珠海嘅淺水灣咧就比較淺嘅，水咧就比較細。我哋呢度咧係後邊咧係珠海嘅鳳凰山，珠海嘅龍脈，住喺呢度可以吸收珠海啲龍氣。咁咧我哋外觀咧係比較呢個時尚古典之類嘅嚇。呢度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別墅嘅入戶口啦。依家咧帶你哋上去睇一睇先。歡迎嚟到你的家。呢度咧就係我哋用銅打造嘅一個大門，入到嚟呢度咧就會有一個前花園啦。見到我哋種咗好多呢啲樹嘅啦。呢度咧就係一個入戶門。呢個咧就係第二扇門啦，用咗木嘅一個打造。咁咧入到嚟呢度咧，餐廳、廚房連埋一齊，非常之方便。咁咧呢度有樓梯，我哋仲做埋呢個電梯嘅，有埋電梯。咁咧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會客廳啦，負一咧都係一個會客廳，咁咧房間喺2樓，我哋仲帶埋一個後花園啦。後花園呢度咧可以飲下茶啦，喺度享受一下。呢度咧就係我哋負一嘅一個天井採光井啊。咁咧有興趣嘅朋友咧，評論區留言啦，或者私信我發更加多詳細嘅資料俾你。